一拼回應民意，見到係咁樣。我好能夠今日我上嚟，我都係知道個民情係洶湧嘅。我唔係話政府即係或者唔係話完全唔理已經發生咗嘅事。我正話喺上一節度講，大家都要檢討嘅。警監會既然有咁多人有呢啲投訴，警監會都要嚴正處理嘅。你覺得警方用出嚟打得啱唔啱咧？你自己點睇？我喺呢個即係我自己，因為唔在現場，但係的確，如果激發到咁多民憤，同埋有咁多個別嘅市民有提出到實質嘅情況呢，我覺得警方真係要起碼都要同我哋行會有個交代。咁但係我覺得喺電光石火石之間，我而家唔想再喺呢啲問題上作任何嘅言論，係會激化任何嘅人。因為我諗而家我哋最需要冷靜，我哋讓個制度去處理善後嘅問題，但係最緊要係雙方都要攞出個誠意，然後就去睇下我哋向前係點行。我知道有好多人心裏邊係好唔舒服，或者尋日甚至係受咗傷，佢哋係需要係療傷添嘅。咁我哋只能夠讓呢啲市民呢，真係將佢嘅情緒咧都發出嚟。行會有冇傾過話喺咩情況下會去到呢一階段？我唔能夠即係透露行會嘅討論啦。但係我諗我哋聽日都會有行政會議嘅。今朝早多謝晒我哋嘅嘉賓，有行政會議成員兼港區人大代表羅范椒芬上到嚟千禧年代呢度。